而家喺度中期檢討下，咁有咩改變咧？咁以前張台包都喺度嘅，跟住然後咧多咗呢個架，咁就係本來擺衫嘅，跟住將佢改裝，就係擺燈上去，咁就唔使喐到埲牆啊嗰啲釘嘢嗰啲。咁咧，然後呢個新高嘅台咧，本來係打橫擺呢度嘅，跟住改咗，因為咧如果升到最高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嗰個好壓迫嘅感覺，咁做嘢好唔方便。咁就而家咧咁樣打直就變咗一半喺入邊，一半喺出邊，咁就企喺呢個位啦。仲有一個有幾個好處嘅，呢度咧如果呢個降低咗之後咧，就會同嗰張坐嘅凳咧係即係坐呢張台咧係水平，咁就可以變成一張臨時變成一張大啲嘅台，必要時就可以有呢個嘅，就可以有呢個選項啊。咁例如可能擺啲大嘅嘢，咁就即刻移落去搞掂。同埋咧呢個第時要擺 mon 嘛，咁個 mon 咧照呢邊就得啦，跟住有碌柱有個掹斜，咁就可以一擰咧就擰向嗰邊就得啦。然後咧 3D print 咧就會擺近埋牆嗰邊啊，咁擺近埋牆嗰邊就唔會俾太陽射到啦。同埋咧之前如果擺喺呢張台下邊咧，其實拎起個蓋就係好唔方便，又會撞到嘅。所以就會擺喺呢邊啦。唔係，或者呢邊應該可能呢邊。咁呢度就會擺到個架，一個大嘅架去呢個高咁高。咁咧之前呢一個嘅擺呢盞燈嘅位咧，就由嗰邊移咗過嚟中間呢度。咁咧呢度第日就可以擺其他嘢勾上去，再射落去啊咁樣啦，或者吊嘢啦，咁樣其他用途啦。咁呢個就呢個盞燈啦，射上面咁可能會係啦，有可能夾喺呢度，跟住由呢度射翻去咯。睇下 OK 先。呢個都係好值得買嘅 item，好方便。係啦 ，OK。咁就整嘢嘅時候用啦。咁呢個企嘅台啊、焊嘢啊嗰啲啦，跟住呢度得一個出線位啦。咁就而家家私嗰個1.5米啊，1米咁上下，1.2米，跟住3腳插蘇，咪4腳嘅拖板，4個窿嘅，然後再搭多一個拖板去呢邊喺個盒嗰度。咁但係可能呢個盒會升高或者呢度後話。總之個重點就係咧呢度咧就可以企到喺度啦，咁就去對住呢邊啦。咁呢個 3D printer 亦都可以喺呢個 area 度處理，或者呢個擺個架啦，跟住做啲工藝嘢嘅時候攞嘢就方便，好似個櫃桶咁樣抄佢嚟。咁咧呢邊維持咧做設計嘢啦，呢度做 3D 打印或工藝其他嘢啦。咁呢度可能仲有個薄櫃仔嘅，跟住就會擺其他嘢啊咁啦。啲箱又咁懟晒上去嗰邊。咁呢度就有個燈板啦，呢個其實就係架起個燈板嘅，呢個好平嘅，幾多㗎？5-6磅咯，我諗差唔多啊，5-6磅都。跟住就係咁啦，暫時就去到咁樣。係啦，然後呢度咧坐呢度有個好處嘅，咁咧呢個頭咧望向嗰邊咧就可以睇晒嗰啲嘢啦，即係好通透嘅，唔會有嘢 block 住嘅。就算張台升高又係，升低又係，都係好通透嘅。鐘喺度，所有角度睇到個鐘。暫時係咁啦。本來我諗過3D打印機擺喺度嘅，但係其實呢張台都盡量維持做設計嘢為主要優先啦。不過呢度而家就有個麻煩嘅地方啦，我唔係好肯定應該點做，就係咧，如果呢張台升高咧，咁呢度應該可能要擺張高嘅凳啊，或者可能唔用凳齋企啦。咁如果呢兩張凳咧就好似有少少 over 咗喎。本來我諗過好冇呢張台咧就喺嗰邊啦，跟住呢張台就呢邊啦，咁中間擺張凳啦，咁就張凳喺兩邊都用到咯。不過當有升高嘅時候，就可能將張凳係一齊升高嘅可以。不過咁樣就唔好啦，咁因為咧我電腦如果對住嗰邊咧，咁我就睇唔到太陽，我想咧睇住嗰個窗口嚟做嘢。咦？或者呢個擺呢度咧？呢個擺呢度，但係3D打印嘢最少樣擺喺度。可能都得喎，可能都得喎。不過我想一入嚟係首先矮嘅先，跟住之後先到高嘅嘢做 heavy duty 嘅嘢。暫時維持咁樣先，咁樣比較合邏輯啲。咁就換咗個大嘅。
之前個細嘅勁細，而家換咗個大嘅，裝乜都得。暫時係咁啦，呢度唔好揾。OK 啦。